无花果滋润清热，好适合上班族食用噶。今集靓睇厨房就请嚟汤水达人 Natalie 教大家喺办公室都可以轻易整出无花果饮品。如果你成日捱夜咧，又覺得好熱氣又好乾嘅話咧，救命水咧就啱曬你啦！佢幫你身體敷孖式潤咧，飲完好潤噶。咁我哋睇下咩材料先嚇。首先就係呢個無花果啦。咁無花果咩產地都冇所謂嘅，最緊要係你中意啦。急病咧唔係似病喎，咁啊急病咧本身咧係橙色咧夠乾身，唔會粒絲絲咧咁就得噶啦。同埋唔好揀啲太平嗰啲，太平嗰啲有機會係點解要浸佢呢？因為你嗱無花果都係要。咁味道先出到嚟嘅喎。想知救命水完整做法同埋拣食材贴士，密切留意今朝11:00 HKET TV App 家庭台独家足本播放。无花果可以滋润喉咙同埋肠道，但系点样嘅无花果先算靓呢？一般嚟講咧，無花果咧，大家咧一定會聽到，梗係美國無花果好啦，溏心無花果啊，最緊要係金黃色啊，這個咧就唔一定嘅喎。無花果應該點樣存放先至啱？表面出現白雪雪，係咪等於發毛呢？無論你揀乜嘢產地都好啦，你咧都需要放入雪櫃儲存嘅。但係好多人咧就好嘥料嘅，點解呢？一見到佢，面上面有啲白雪雪一陣嘢，係咪發毛壞咗啊？全部抌曬佢，其實唔係㗎，因為無花果本身咧係有好多。在裡面的它一路收光將它自己的逼在面它就不是壞了不要丟掉它大家好今集靚睇廚房就教大家五個步驟整好卡邦尼意大利粉整西餐都可以很簡單的想知點樣整出香滑嘅卡邦尼意大利粉？記得留意收睇 HKET TV App 家庭台獨家足本播放。